我哋招財貓係有呢一個嘅故事分享。Hello，招財貓，聽唔聽到？聽到非常清楚。咁我背景音樂較細啲。呢個故事係好細個，真係好細個嘅時候發生。嗰陣時就喺銅鑼灣去灣仔中間嗰段謝斐道，係謝斐道。係。咁嗰陣時又搭電車啦，搭尾班車。我記得嗰陣時係同阿媽搭嘅，就大約10點左右到啦。係。咁因為我阿媽未生我之前咧，不如我講埋成個故事先，再講翻呢個古仔。係咁樣嘅，係搭尾班車嗰陣時咧，咁我就見到有個小朋友俾個大肚婆擲住咗啦，即係個大肚婆坐咗個小朋友上邊。咁我奇怪啦，咁我細個就問我媽點解會咁樣嘅？係。我話應該調翻轉啦，應該係個細路仔坐喺個大肚婆上邊先啱，冇理由個大肚婆會擲住個仔啊。係啊，啱啊。咁我又問啦，我媽話你見到啲乜嘢啊？嗰陣時我爸同我媽一齊，即係同埋我一齊搭電車夜晚，因為啱夜晚去學完補完習嗰啲咧，就一齊搭電車翻屋企啦。咁我媽就問我，你唔好亂咁講嘢啦，邊有可能啫？我媽話淨係見到個大肚婆啫嘛。咁我話死都唔信喎。咁我問我老豆，我老豆話唔係喎，我老豆話邊個大肚婆啊？我淨係見到個小朋友啫喎。我阿媽話，不過我阿媽係話見到個大肚婆，我老豆話係淨係個小朋友。即係兩個見到嘅嘢都唔一樣。而我咧就同時間見到呢兩個嘢，呢兩個人。係。咁咧，咁好啦，咁過咗一排啦，咁我話好好奇啦，即係吹好好奇。咁我翻屋企問我阿媽，咦，咁點解個小朋友個樣，即係我嗰陣時細個咧，就覺得咧好有親切感啊個小朋友。咁又問翻我媽，嗰陣時得我諗我十歲都冇，已經9歲到啦。咁我記得我媽答我嘅，佢話係啊，嗰陣時未生，即係我係最大嗰個，我仲有個妹，我係最大嘅。原來未生我之前咧，仲有一個就流咗產嘅。係。咁我媽話有機會係見到個咯咁樣，咁我就冇追究落去啦。咁但係我想問下咧，咁即係其實最後到底係個大肚婆係人啦，唔係應該話係嗰個女人係人啦。應該兩個都唔係人。即係其實嗰個位置根本冇人坐㗎。因為我阿爸，因為夜晚咧，即係你夜晚唔知你有冇試過搭電車啦？夜晚咧好少人坐電車㗎，即係你臨尾差唔多收工嗰啲，即係最尾嗰班車嗰陣時係好少人嘅。嗰陣時我記得我細個嗰時電車仲係開到好夜嘅，我記得10點半到，差唔多係最尾班車嘅。嗰啲時間好少人坐電車㗎。大家如果坐過電車就知道啦，好少人坐啊。我爹哋我媽咪都有，成家都有，可能遺傳。點講？我爺本身我之前講過啦，我爺信泰國佛嘅，即係拜泰國佛嘅。咁我爺咧就已經有㗎啦，咁可能有機會遺傳嘅，因為我啲阿叔啊都會見到。阿叔同埋阿姨嗰啲都會見到。都會見到啊。OK。我媽咧又係細個咧，又係我媽細個住孤兒院嘅。咁我媽細個孤兒院都唔知係咪，可能佢以前係住，我唔記得住邊個孤兒院，都係比較屬於猛鬼嗰啲孤兒院。咁可能佢細個都已經見過啲嘢。咁其實我媽同我講過嘅，佢細個咧有一件好奇怪嘅事啊！佢細個住孤兒院嗰陣時咧，3個上下格床嘅，唔知你有冇見過咧？3層嘅一碌架床嚟嘅，不過有3層咁咪好高咯，樓底要舊式嗰啲，因為佢以前呢個園都好高樓底啊嘛。佢又好似啲療養院咁樣咧，人哋以前舊式嗰啲咧，政府啲療養院咧唔用咧，就攞出嚟做孤兒院嘅。係以前嗰啲係好多啲精神病院，好多係以前政府嗰啲就丟空咗，租咗出嚟俾嗰啲私人機構或者政府機構攞嚟整孤兒院嘅。咁佢嗰次咧就細個咧，佢就嗰陣時咧，佢瞓中間嗰架床嘅。咁佢夜晚嗰晚就好夜瞓啦佢。咁佢啲室友嗰啲咧就星期六咧，佢哋會翻屋企，即係有啲會翻屋企啦。有啲或者會出咗去有啲叫做唔知有啲咩家庭嗰啲會俾佢哋熟習下去
住咁樣嗰啲嘅。嗯。咁啊，得我媽一個喺嗰間房入邊啦。佢又夜晚瞓到應該3、4點到啦，佢聽到上格床有人拍佢，即係拍張床。係。下格床咧有人咧掟佢，即係掟佢個掟佢，因為瞓中間啊嘛。下格床嗰個就總之佢掟佢上邊，咁佢背脊 feel 到啦，因為佢瞓喺度啊嘛。係。咁上面咧佢就係咁拍張床，即係咩手係咁樣拍嘅。即係上下都拍佢。係啊。佢夾心餅喺中間。係啊。明白。咁佢醒咗啦，佢咧我媽咧好咩嘅，即係佢人好清醒咁同我講咧，佢話見到咧兩個咧，好似一個米芝蓮咁樣，唔知你知咩叫米芝蓮咧？有個車胎叫米芝蓮嘅。係。即係好似到皮嘢咁樣啦，白色嘅。咁類似到隻咁樣嘅樣，我媽話。咁從此之後就好似見到好多呢啲咁嘅奇怪嘢啦。咁我分享到呢度啦。不過雖然唔係好恐怖，都 OK 㗎啦，幾好啊講得。喂，但係我想問下你呢，咁其實本身同你媽媽瞓嗰張牀呢，其實上下格床本身係有冇人瞓嘅先？我想知。本身係有人瞓嘅。係。因為佢啲室友嗰日咧，就星期六咧，我冇問到，唔知出咗去地點嘅，總之得佢一個人喺間房入邊嘅啫。可能夜晚有活動或者出外咗都唔出嘅。因為孤兒院有啲係會有啲家長係照顧唔到先放喺度，間唔中星期六會接翻佢哋走啦，即係好多都係咁嘅以前。哦，咦，我就唔知啊，我以為孤兒院係孤兒先可以住啊。唔係孤兒院咧，以前係有啲經濟能力唔得咁樣嘅小朋友咁。因為講下20、30年前啦，即係30幾40年前噶啦。咁佢哋就會住嗰啲地方咯。我諗都有，我媽應該40年前以上嘅，係啦，40年前以上啦。咁以前係咁樣嘅，因為啲人好多都屋企唔夠住啊，咁樣俾個小朋友去到啲地方暫住1至5當託管咁樣。原來係咁。喂，咁我好啦，我繼續聽翻你講故事啊。好啊，喂，多謝你嘅分享。